通知廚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整西式嘅龍蝦湯。呢個湯材料非常之簡單，而且容易做又好飲，用嚟自己享用或者招呼朋友就最啱啦。煮呢一個龍蝦湯，基本上連龍蝦肉都可以唔使用。記得嘆完啲龍蝦之後，留低以下呢3樣嘢，就做到呢個龍蝦湯噶啦。包括有龍蝦嘅頭，有膏同冇膏都得嘅。龍蝦嗰啲腳仔最好都有少少肉喺入邊，唔好食埋佢。同埋你食完嗰啲龍蝦殼碎咗爛咗都唔緊要噶。呢啲嘅龍蝦殼如果有醬汁炒過嘅話，就要洗乾淨先好用。龍蝦殼依家就收集好晒啦，我哋先用大火將個鑊燒熱咗佢，加大概1茶匙嘅油落去，然後再加埋蒜頭、紅葱頭同埋洋葱落去，大概炒佢2至3分鐘，令到所有香料嘅香味釋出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啲龍蝦殼落去。加咗龍蝦殼之後，我哋就將佢同其他嘅配料炒勻，然後再用大火炒多佢2-3分鐘，令到佢表面嘅水分盡量蒸發走。咁我哋就可以加入烈酒落去，例如白蘭地，而我呢，就落咗啲乾邑落去。之後最好點一點火，盡快咁樣將啲酒精揮發咗佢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怕點火會火燭燒着間屋嘅話，咁你就炒多2-3分鐘。令到啲酒精完全揮發為止，然後我哋就加埋啲黑胡椒粒落去，等佢個味道更加惹味啲，同埋可以辟走龍蝦嘅腥味。呢個時候所有嘢都炒到香噴噴，成間屋都係呢啲龍蝦嘅香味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將佢轉喺另一個煲度。因為我哋要長時間作戰，慢慢煲佢，將啲龍蝦味逼晒出嚟，咁樣個龍蝦湯先正㗎。然後我哋揾一啲壓薯用嘅工具，將啲龍蝦殼盡量壓扁佢。咁樣做嘅話，即使我哋唔使用好多嘅水，大量嘅龍蝦殼都可以浸到喺水入邊，令到更多嘅味道可以釋放到出嚟。我想呢個湯嘅海鮮味比較豐富一啲，所以我就出貓，用一啲日本嘅沙甸魚乾掉落去。你冇嘅話，其實可以唔落嘅，唔緊要㗎。之後就可以加啲香草落去，同埋最重要一定要加茄膏。將所有嘅材料攪勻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水。如果你之前冇加啲魚仔落去嘅話，就要加雞湯。搞掂好晒，咁我哋就 ready 可以開火煮呢個靚湯噶啦。暫時呢個時候唔需要太擔心個味道，我哋將個調味留到最後先做。搞掂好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冚蓋，將個湯用大火煮滾，然後轉做細火煮佢個半鐘頭。想偷懶走去唱 K， 唔想睇火嘅話，咁就可以用一啲電子嘅煲湯煲幫下手，掉晒落去，然之後撳個掣，咁就可以走去唱 K 噶啦。龍蝦湯依家就煲好咗啦，我哋就將佢入邊嘅渣全部隔走佢，我哋就要翻個靚湯，其他嘢可以全部都唔要。倒啲龍蝦殼出嚟嘅時候，大家唔好心急，要慢慢嚟，要小心唔好辣親自己隻手啊！龍蝦殼唔係成日話有就有，所以我哋煲嘅時候不妨要煲多一啲。飲唔晒嘅話唔緊要㗎，你可以放落去冰格度，將佢冷藏1個月至2個月嘅。我哋要準備啲牛油嘅麵撈，一陣間去整結個湯。將溶咗嘅牛油加適當份量嘅麵粉落去，然之後攪勻佢冇粒粒就得㗎啦。最後喺呢度示範嘅時候，我只係用咗2大碗嘅龍蝦湯，其他已經俾我放咗喺冰格嗰度雪緊佢。將要飲嘅龍蝦湯煲滾佢，然後要試味。如果唔夠鹹嘅話，就不妨加啲鹽落去。味道較啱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啲牛油麵撈。首先喺個湯度滗大概3至4湯匙嘅上嚟，同啲牛油麵撈攪勻佢。千祈唔好直接放喺啲湯入邊，
因為湯呢個時候好熱，如果你直接放啲牛肉麵撈落去，就會將佢煮熟佢，冇辦法可以將佢煮溶噶啦。牛肉麵撈同湯撈勻晒，完全冇粒順滑之後，就可以加返去湯入邊攪勻佢，然後就慢慢繼續用中大火將佢煮返滾，個湯就會自然結噶啦。龍蝦湯煲好咗之後，我哋趁熱放喺個碗入邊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加上少少嘅花奶或者忌廉，等佢飲嘅時候更加香滑啲。之後我哋不妨撒上少少嘅香草，等佢望落去更加吸引，更加靚仔。上碗龍蝦湯好似5星級大酒店咁嘅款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加返啲龍蝦肉落去。不過我通少就已經將啲龍蝦肉食晒，所以呢個時候我就已經冇貨加落去啦。呢個龍蝦湯真係非常之香濃好飲，飲一啖包你精神爽利，飲多啖真係豬咪咪都變拱你啊！最後嘥多你30秒提提你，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，睇唔切嘅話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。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，就睇睇呢個短片嘅info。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